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又見面啦。咁我哋今日就嚟到呢個 Canyon Hall 翻嚟呢度摘咩啊，細佬？摘 strawberry。Exactly。你記得你摘 pumpkin 啊嗰時？嗰時記得㗎，呢個我個係咁㗎。我哋兩個都係着 blue 啊，細佬。係啊。係你啊。Let's go。手要入。呢個盒就可以摘到去。我要入。跟住就可以拎走噶啦。太好啦！細佬一個。哇哦！真係。我 strawberry 啊！哇！細佬你揸車啊？呢個咩車嚟㗎，細佬？ Let's go! Take a strawberry! 呢度寫住 Please do not eat fruit in the field 啦，都話摘完即刻食㗎，佢唔知規矩。係呢度有一個 raspberry 嘅場地啊，係好長㗎，你見到可以咁樣摘。strawberry！冇鉸剪㗎。哇！有好多士多啤梨啊！呢個唔係大粒嘅㗎。呢個大啊？係。呢個好大喎，見到啊？係啊，覺得呢個好大。呢個係啊。爸爸，你覺得呢個靚？雲，你睇。我揀咗一粒。呢個壁，好似係呢個壁。好紅。好犀利喎！呢就唔係啊，唔係呢壁。呢個壁啊！我見到佢粒好似好。我攞呢個壁啊！邊個壁啊？邊個壁啊？覺得呢粒好靚啊！摘咗咁多嘅，等我先摘得兩。邊個壁㗎？點解你嗰啲咁靚嘅？我已經放多兩粒就 OK 啦。你望下呢粒好大粒啊，爸爸。哇！犀利喎，係蜘蛛網啊！呢個逼唔逼啊，細佬？呢個啊，絕對冇啦。逼唔逼啊？呢個睇下。O 唔 OK 啊？都逼咧。大力啲啊！啱唔到啊！大力啲蚊啦。好流血嘅，自動咩嚟？One two three。我俾你 one。你睇啊，爸爸你睇。俾你睇。你睇。摘呢度咧6磅嘅一個兜就可以摘到300 gram 嘅。得喎。爸爸係。你試？1 2 3 4 5 6 7 8 9 10。夠啦，夠啦，手攞10 11。我滿啦，我敷啦，我敷咗啦。係啊。1 2 3 4 5 6 7 8 9 10。手攞10 strawberry。細佬要小心啊，唔好跌咗落地下啊！啲 strawberries。OK OK。哇！你啱啱洗完啲士多啤梨，試下佢先。好甜喎，好食喎。你食唔食啊，細佬？